乜嘢係 phonics 嘅 blending？等我哋先聽下兩個小朋友點樣拼讀。It H N H T T T E T E T E。我係 Miss Carol，一個幼稚園嘅英文老師。我哋見到第一個小朋友同第二個小朋友都好叻，佢哋都可以記住見到嘅發音。等我解釋一下先。H T N 係輔音 consonant，I E E A 係 vowel 元音，E 係短音嚟嘅，E A 係長音，E 嘅發音係 E A 嘅發音係呢個組合第一個字母嘅名，即係 E H 嘅發音係 T 嘅發音係 N 嘅發音係第一個小朋友好快拼到 N hand 冇雞，但係第二個小朋友佢記得 T 呢個發音，記得 E A 嘅發音係 E 喎，但係佢點拼都拼唔到茶 T 出嚟喎，點解會咁嘅？等我話你知，學 phonics 嘅時候，有啲小朋友學得快啲嘅，佢會好快掌握到 blending 呢個技巧，好快就拼到啲字出嚟。但係大部分嘅小朋友都係比較慢嘅，你要不斷咁樣練習。家長係需要有耐性同佢哋試拼。我鼓勵家長多啲陪佢哋練習，最好每晚臨瞓前都練習一下，5至15分鐘就夠噶啦。等我示範一下，例如我哋有呢一個字 U P up，U 嘅發音係 up，P 嘅發音係 P，我哋拼埋就係 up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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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up。但係如果我哋前面加多一個 k，就會變成 k up。我哋漸漸讀快，我哋係咪會聽到 cup 嗰個字啊？呢一個過程就係叫做 blending 啦。當你嘅小朋友拼到嘅時候，你記得要大大咁樣獎勵佢喎，因為對小朋友嚟講，要掌握呢一個技巧唔容易噶。你多啲同佢應用喺睇故仔書上面，陪同佢越讀越多，熟能生巧，以後佢就識自己睇書噶啦。blending 呢個技巧，每個小朋友都會學到嘅，關鍵係你嘅耐性同埋陪同。我今次嘅分享就到呢度為止，希望你鍾意呢條片，歡迎你 like and share，拜拜。